好，大家好，我係 Marcus。咁試咗幾隊啦，都上網睇下啲啦。咁講咗隊過分少少嘅先啊，執行者隊。咁執行者隊依度第一次試，可能啲人都話覺得點樣過，一開始打3萬幾。咁其實都有辦法嘅。咁但係 template 都幾限定下，咁一定要讀花啦，滿技。咁跟住就服部啦，滿技滿角，咁都係滿角性啦。其實有啲咁確保有5至6個 skill boot 啦，或者5個 skill boot 啦最少。咁戰軍神同埋隻暗拉打就攞嚟轉珠嘅啫。咁好啦，講點打先啊。咁好啦，第一關呢，咁就佢減你轉珠時間啦。咁其實就目標就5粒珠秒咗啲龍種去嘅啫。咁用服部技呢度要用，佢哋應該唔夠時間做一嘢啦。轉到幾多轉幾多，其實我仲要轉走我啲豬爪啊，咁先好定唔好。咁呢度跟住就用毒花啦。咁其實燒4粒到啦，其實咁留翻一定嘅血量，因為你龍花要整佢9000幾嘅。咁其實都係要做嘅，都係燒豬咯。其實剩低嘅盡燒咯，係啦。咁開咗技，咁用埋暗拉打。咁通常就安全啲，係俾個全體攻擊佢。咁其實你而家夠時間啦，你開個全體攻擊，開個橫裂強化，咁你應該殺死佢嘅，係啦，就係咁。咁去到第二關就4隻龍葵，咁會封技嘅。咁其實都係用你手頭上現有嘅豬打去咯。咁你見到咯，其實你而家有嘅都係最安全嘅，應該就係用一個鋼裂啦。咁加啲 combo 咯，嗱爭少少嘅，咁殺剩一turn嘅啫。咁一 turn 嘅啱啱好啦。咁都係用埋啲轉珠技殺埋佢。咁其實醫護咗血你唔驚，你見下邊都有毒珠剩咧，或者你可以再轉去毒珠嘅。好，第三關，花粉打你夠先啦，跟住再減你轉珠時間。咁呢度有去減噶啦，我哋都唔期望做啲乜嘢。咁轉到幾多轉幾多啦。好，跟住都係用翻服部技做一個橫裂強化，都係嗱，護咗血唔驚嘅。咁我因為我都會燒，你會見到應該會特登燒翻啲毒書，我唔跌龍花添，跌龍果添好似。咁唔緊要，剩低工作就係操技。咁其實操翻咩技咧？操翻滿2隻啦，轉珠技嘅啫。咁就好簡單咯，其實都同埋其實操下豬咯。大家都明白噶啦，呢啲關就即係執行者太過分啦，即係咩隊都打贏嘅，用打咩都打贏。大家都可能都有啲厭咯。咁但係都講咗先啦，有執行者嘅可以咁樣快刷先，俾大家個 chance 去快刷先，都因為我會盡量將我有嘅嘢同埋打到嘅隊都拎咗出嚟 share 俾大家。咁你見到差唔多啦。因為呢度你留意水火回都會轉到嘅最尾。咁其實我係已經夠豬嘅，你見到。咁而家就係一樣咯，做緊啲最基本嘅嘢，等解封。咁其他嗰啲全部滿技就好快嘅啫，你見到就好啦，搞掂。咁解封就什麼燒翻3隻豬啦，確保打死佢啫。我呢啲純粹係咁成4粒木嘅啫，冇乜嘢嘅啦，呢都唔理佢啦。我呢度好2個風槍試手啦，跟住係啦。咁跟住嗱，執行者隊唔講啦，呢度簡單，轉仔住佢咁殺收死噶啦。嗱，執行者 overpower 嘅，咁但係做咗先嗰啲示範，咁嚟緊會再知，盡量揾多啲平民隊。咁
上網睇好多火光挨畫過到嘅，咁我都會試。咁但係條件可能都要有閱讀。咁我會再試下壽司嗰啲睇冇辦法得咯。咁要講嘅係咁多呢段片，咁多謝收睇。